咁量化金融咧？量化咧，佢就 model base 多啲嘅，佢處理嘅係海量嘅數據，咁甚至仲有啲 alternative data 啦，就好似 market sentiment，佢就藉此用好多唔同好複雜嘅一啲嘢去建立一個 prediction model。咁普通人點樣睇量化交易咧？其實就好似你入咗間賭場，你識算牌，咁佢俾你算牌，你透過你自己個數學 model 去計算出賭場嘅一啲漏洞，咁你咪針住啲漏洞去打牌咯。咁你係令到自己喺數學上邊嘅計算之下，你係將個 EV 由負拉正咗。本身我哋賭錢係賭場一定係贏家。你今日贏嘅機會係零啊！一定贏咧，你打幾多鋪都好，一定係贏。咁你咪揾出佢嘅漏洞，將自己個期望值變翻正，咁你咪係贏賭場。我贏㗎，應該係我贏㗎。即係量化其實都要計出嚟嘅。係啊，一定要計，即係量化上面計數就係揾市場上面好微小嘅一啲 edge 嗰啲優勝嘅地方，令到自己策略贏錢。